話說最近我哋就拆緊個大細金啦，咁因為我哋人數有啲多啊，咁就會先派一隊討伐隊打到條龍七七八八啦，然之後再換人去捉呢隻大細金嘅。但係呢，就係，俾少少時間佢真係好撚大就打唔中嘅嗰個位。誒捉得噶啦，捉得噶啦，隻嘢捉得噶咯。喂嚟，踢你兩個啦，踢你兩個啦。踢我咯，我又冇帶捉嘅嘢添，咁我快啲踢我啦，OK 噶。唔 OK 就要 OK，你冇得揀呢樣嘢。我咪話 OK 咯。入到去未諗啊？諗諗阿 K 入咗未啊？K 入咗。入咗，OK，我踢你。踢啦，唔好諗啊！踢啊踢啦！個 game 都 quit 埋喎，你話踢我？咁慘，咁你嚟過喎你要我擺明踢嗰個係掹你網絡線啦，直接。新靚線喎， game 冇咗喎。而家仲加邊個？而家仲加邊個未入㗎？而家仲加邊個未入㗎？阿 Key 咯咪，